喂，hello。喂，曹哥。喂，你好，點稱呼咧，師兄？你見過我㗎？我見過你嘅，今日唔今日唔開名，但係我又見過你又兜上嚟，咁我叫住你綠色衫啊？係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冇錯。啊，屌，我知啊，做咩啊？喂，咁而家就同佢一齊咗啦，咁都大半年啦。咁佢今日就突然之間同我講啦，咁就話佢屋企人咧就諗住移民，咁咧就諗住可能會去英國或者去台灣嘅，即係都唔會咁快啦。就諗住呢2年內就會去，就覺得好震驚，即係我估唔到係咁快會有呢啲事情發生嘅。因為原本我同佢都有 plan 嘅話，諗住遲啲都會可能有呢啲計劃啦，可能係5-6年內嘅事。咁我就諗緊點樣面對好咧？等先。係嗱，而家佢有全家人飛去英國或者台灣移民啦。唔係，佢屋企人即係父母就應該留低嘅，佢兩個就應該走嘅。即係你當係可能佢供佢哋兩個離開咁樣咯。咁啊大鑊啦！咁就佢走，你就留喺度㗎啦。因為係咪先？我原本嘅 plan 就係可能，因為我冇乜父幹啊嘛，即係我本身屋企唔係特別有錢，咁可能就算要離開都可能係10年或者20年之後嘅事咯。即係總言之，佢而家暫時咧，佢就會話走先㗎啦。係2年後咯。然後就走先。咁係講真係頂多2年咩？你覺得？你有冇信心先？你對呢段關係其實？因為即係我好矛盾嘅地方就係，即係而家就好似一早講定2年後就拜拜。2年後就拜拜咯，咪就係講到明㗎啦，其實都好明顯㗎啦。咁如果呢2年又繼續投放時間落去嘅，咁又覺得好似好更傷㗎咋，講真。係咪啊？只會更傷啊！除非最後唯一一個解決方法就係有 good ending，就係佢唔走。但係因為佢有個細妹嘅，因為佢冇可能拋低佢阿妹，劈低佢一個過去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佢做得家姐就一定係一齊過去㗎嘛，所以我諗佢都應該一定係過去㗎啦。跟住佢有講過嘅，因為頭先講就話可以 long 啲，好玩啊 ！long 啲呢啲有幾多個真係可以捱得到，係咪先？long 乜撚嘅啲啊？基本上 long 啲講下易咯，90%都收皮啊！屌，即係我覺得如果佢選擇咗飛，然之後你一個留喺度咧，冇好結果㗎啦，認真。有冇方法你可以同時間走咧？其實絕對係冇㗎啦，係咪？因為佢有諗過話，頭先一係去英國，一係去台灣啊嘛。係。咁如果英國咧，因為佢有親戚喺嗰邊嘅，咁可能就係去佢親戚嗰度申請過去咧。因為佢冇嗰啲 BNO 嗰啲嘅，所以都係去 working holiday，跟住就住喺佢親戚屋企。跟住佢就問我有冇諗住一齊過去 working holiday，因為我係大過佢嘅，我今年。但係 working holiday 其實係臨時嘅計謀嚟嘅啫，係唔係長遠嘅計劃嚟嘅？你明唔明白？真啊，係啊。咪就係咯。講真，呢啲係可以話遠水不能夠近火嘅。你講真，你去撚埋個 working holiday，咁係咪去撚完個 working holiday 先散咧？係咯。只係好無謂咁樣增加大家嘅回憶，我係咁覺得嘅，我係咁睇嘅。你講真，你其實 working holiday 你純粹就係，我哋拍得幾耐得幾耐啦，之後點再算咁嘅意思啫嘛，其實就係，係咪？好似拖多一陣睇下點，所以我就覺得好棘啊，因為我係大過佢啊嘛，因為我係下年 grad 㗎啦，就畢業。咁而我本身又讀多咗1-2年書，咁我冇可能再夠咁樣嘥多半年時間去 working holiday 咁樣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就其實 working holiday 唔使諗啊，你認真。係咯，你唔使諗。好似嘥咗自己時間去到咁樣無謂，因為我今年都22啊嘛，又唔係好多時間可以嘥。working holiday 就唔使諗，但係而家係最大嘅問題就係到佢要走嘅時候，即係你明知道佢要走，你就走唔到噶啦。而家呢個係明知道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就係冇錯，知道有咁嘅結果，我哋去點樣選擇？係咯，即係我哋想問下可以點樣選擇，同埋個心態要點樣面對？認真係。而家係咪佢哋係100% 走，冇可能留嘅先？100% 噶啦。個情況就係因為佢哋移民就係要睇佢哋嘅親戚移唔移民。如果佢哋個親戚都移民咧，咁佢個親戚就可以帶埋佢哋嗰兩姊妹一齊走。所以咧，其實係好睇佢哋嘅親戚點樣決定嘅。而佢哋嘅親戚其實本身都已經係離地，都係有錢嘅。咁我諗都應該係去硬嗰啲嘅啦。係。咁到時佢哋走，咁就一定係順勢走埋㗎啦。一定帶埋佢兩個走啊！咁然之後你就一定係留喺香港㗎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冇錢，所以我都唔知可以走。唔使講啊！講真，正常冇父幹嘅人。22歲邊有可能去到外國留學啊？你唔好嚇鳩我啦！真啊！唔好玩啊！屌！我覺得咧，暫時呢一刻嚟講咧，係可以話完全做唔到嘢。
咁個心態要點樣面對？唯一心態上就係、我覺得心態上你可能要開始有種若即若離嘅感覺，就係、佢可能會離開你。但係佢又對我好好，因為佢都唔想走，但係佢冇辦法，因為佢有個妹，佢冇理由，因為我都唔好意思講出話唔好理你阿妹啦，留翻喺度啦。留喺度陪我。係啊，即係我講唔出口，因為咁樣好不負責任同好自私啊！咁樣講嘅話，你唔係講真，其實你哋兩個都一定係好唔捨得㗎啦。我覺得係好多因素要考慮，而喺呢個現實呢個環境底下，你係要去妥協。你明唔明白？有陣時唔係所有嘢都係完全掌握喺自己嘅手中。有陣時有啲嘢你係要嚟嘅時候，你好想阻止，好想去拒絕，但係發覺唔得。有啲嘢唔係自己係可以處理到。因為佢都幫咗我，即係我之前嗰排就分咗手，咁佢都係叫做同我一齊走翻出嚟，因為佢真係擺咗好多時間落去我哋呢個關係度，又做咗好多嘢，但係估唔到就係因為咁樣，所以我冇記錯，好似係嗰陣時一齊出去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，我知以前我記得啦，我仲記得喎。屌你！我其實好多個案喺我腦海入面嘅都係有記憶嘅，即係我唔係話聽完就算嘅。講真，就係嗰次我知嘅。其實我知道可以話係嗰個情緒嗰個狀態幾低落嘅時候，遇到一個人救你，將你拯救出嚟嘅。我見到有人問話去讀專科嘅 master，因為我今年就 degree 啦，就係畢業啦。但我讀個科就有啲棘，因為我本身係讀 sports 嘅，咁我過到去讀嗰啲科，一嚟貴，二嚟最主要都係錢咯。我覺得最主要都係錢咯。講真，如果你去嗰邊讀啊，真係太貴啲。我諗冇幾廿萬都唔使諗。因為如果我去讀 master 嘅話，我讀2年廿幾萬咯，淨係學費。係咯，淨係學費啊，生活費都高喎。佢嗰邊嗰啲消費，同埋本身都呢度已經要還錢啦。香港讀書已經。你嗰啲窿啊？係啊，因為我係都係借錢㗎。冇辦法啦，真係。所以我咪話有陣時有啲嘢唔係完全喺自己掌握之中，有啲嘢你注定係要失去，你明白？但係我覺得而家呢段時間，我係會同你講係珍惜仲可以同佢一齊嘅日子咯，你明唔明白？因為我明啊，但係我覺得好似好難做到咁。譬如有個人同你講話，佢係預咗2年後就同你分手㗎啦，但係你又要好似呢2年就要擺時間落去。你而家嘅情況就係你可以咁樣諗成，佢係一個末期癌症嘅病人，佢而家仲有2年命，呢2年時間你係應該點做呢？你而家知道佢係一個末期癌症嘅人，佢得翻2年命。你係會覺得，我係應該珍惜同佢每一日啊，定係，反正佢都就嚟死啦，費撚事啦，咁樣。其實心態上啫嘛，係咪先？睇你點諗啫嘛。如果真係好愛嘅，咪愛到最後一刻咯，送埋佢上機，係咪？冇㗎，冇辦法㗎，冇辦法㗎，只能夠就係你係真係中意，咪盡全力去愛咯。係啊，之後發展成點冇人知㗎。屌你老味，可能遲啲落咗一期開翻，撲街中撚咗，我陪你飛去英國。係咪？屌你老味一棍波中，係咪先？有陣時諗到太遠，自己會好撚辛苦。有陣時諗到太遠，你明唔明白？辛苦嘅係自己嚟嘅，同埋會好悲觀嘅。因為我想講多少少，即係呢排因為呢個撲街武漢肺炎啦，跟住就好多嘢都冇人做。咁我本身係即係打波就都幾想喺呢方面落力啲發展嘅。咁我諗你之前都記得少少啦，係嘛？咁呢排受咗傷之後咧，就個人覺得好頹，因為即係呢排都睇好多次醫生都好似冇乜作用，再加埋就大傷啊！你傷邊度先？傷邊個位先？因為我係之前拗柴，因為嗰次拗柴咧就大嘔，咁嗰次就諗住冇乜事，跟住諗住唞一陣，就又去練波，跟住又拗多次，跟住咧而家咧就仆街啊！就睇咗好多次醫生都好唔翻咁樣，睇物理治療又成咁樣，再加埋呢件事，所以就覺得即係好似好多嘢都唔係好如意咁啊嘛。係啊，通常係個人咧衰起上嚟咧，做乜都衰嘅，係咁嘅。衰起上嚟，全部嘢都係衰嘅，但係捱過咗就冇事㗎啦。認真，即係你總有一日會好翻，係咪？冇事，捱過咗就冇事啊！每個人都總有低潮，每個人都有好唔開心、好低落嘅時候，但係會過去。明白。唔好放棄。同埋我覺得你嘅心態上可能要正面翻少少。我覺得你太負面，好愁啊！你明唔明？因為突然之間佢咁樣講，就好似突然之間有啲咁震撼嘅嘢就。我估係你面對。我估係你諗得愁，我估佢可能係好開朗去面對。其實唔需要咁愁，因為你愁係改變唔到任何嘢嘅。唔係你唔開心，佢就唔會走；唔係你唔開心，佢就唔會飛去英國。都係改變下自己心態。係咯。OK。
就係咁啦，加油！好啊，好嘛？唔該晒，拜拜。冇計，有陣時啲嘢。